OK，翻到嚟噶啦吓，8隻吓韭菜豬吓香菇粟米定唔記得乜嘢啦，咁啊有個麵。喂，葵廣旺少啊，香港荃灣荃豐中心，難得經過，想同大家行個圈睇睇。而家最新狀況，而家係哇鹹碟喎，正幾多點？而家係唔知啊，4、5點到啊，咁啊俾大家立。有啲人話咩咩9點先嚟影乜，嗱而家晏晝啦，因為人煙稀少，好稀薄哇！好多鋪頭冇開添，大鑊！哇，鹹嘢天地正，咁就係啦，呢間小雲要幫襯啦，跟住咧哇呢啲咁嘅獎牌鋪頭犀利，咁呢個最新嘅行埋呢條坑先，呢個坑夾公仔天地啊，及先 ，OK， 相信咧好多嘅聽眾觀眾咧，好耐都冇嚟噶啦，哇！他媽哥自己60幾蚊，哇，誇張，哇，卡 game 天地喎，估你唔到喎，真係乜鬼好多冇嚟咧，都知道裏面最新嘅情況。咁啊，呢條片除咗你話行荃豐之外咧，電腦城之外咧，亦都想介紹一間叫做信源新開嘅雞扒撈麵呢嘅，鬧賣咗啦，一陣間再同大家分享。38蚊下午茶。咁大致上咧，除咗行呢個商場之外啦，都想介紹呢度啲嘢食嘅，費事你成日都話咩齋行唔買最中意幫襯嘢嘅咯。哇，買眼鏡嘅呢度，哇變晒喎，賣眼鏡賣卡 game。電腦嘢呢間和田咧都前有幾間，而家又剩翻1間。荃灣最出名 game 鋪，到。咁係咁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，同大家咧分享咗荃豐嘅最新狀況冇啦，行晒啦，幾犀利！1分鐘唔使行晒，都之前吉開嘅地方咧，由呢個而家吉鋪啦，第二有啲新開嘅鋪頭，咁啊大致上咧有個 game card game 鋪同埋呢個咩眼鏡鋪好搞嘢，咁啊條片咯，下條片睇埋最尾嘢食部分啦，就係呢間信源雞髀38蚊，咁行咁近啦，一陣亦都要幫襯佢。好啦，彩蛋咧就係去埋荃豐後面嗰啲叫咩昌寧、昌 X、安昌。咩華都Kitty 卡拉嗰啲俾你大家望望都落埋前邊啫喎。OK， 咁今條片就得啦，下條片再見。非常之有香港特色嘅荃昌、荃豐、華都、昌寧，下條片見，拜。葵廣旺少香港荃灣荃豐中心餃子屋，同大家咧食下，好耐冇食啦，咁都係。非常之出名同埋多人極之好食，抵玩，好耐冇食今次食俾大家睇。咁8隻煎餃啦。好啦，趁呢段時間俾啲 bonus 大家去惠康。咁頭先咧叫咗8隻，咁4隻韭菜豬同埋4隻香菇咩粟米加麵，全部加埋63蚊，超值。落袋再講。OK， 買咗拎走咗啦 ，Let's go！ 喂，好鬼多人開工前買最 No.1 嘅啦。OK， 翻到嚟噶啦8隻韭菜豬香菇粟米定唔記得乜嘢啦，咁啊有個麵63蚊，超值噶啦，咁即刻咧都俾打睇噶啦，咁同埋咧一陣間熟俾打睇嘅，咁而家我就將呢啲咁嘢分發咗去先8隻2隻呢個啦睇睇先，哇！小 B 仔醒聲啲先 ，OK， 咁介紹埋其他嘢食，睇下咧一想評分味道如何辣味道價錢先俾8分啦，味道唔知，因為好耐冇食噶啦，睇下個質素 keep 到。哇！唔小心落得太多辣醬，咁即刻試俾大家睇啦 ，AMSR 佬就試都辣噶啦，我最中意食辣。係啊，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啦，好嘢啊！好，咁我哋即刻食啦，我呢個韭菜豬摸下個餡先，哇，皮薄，材料超多，
一啖食唔晒咯，有冇人一啖食得晒啊？食得晒同我講。哇！韭菜新鮮，啲肉好食。哇！唔怪得我話乜全香港第一名，我只係真係全香港第一名，我只係全香港第一名嘅餃子，就係餃子屋荃灣全豐中心食完咧呢個餃子啦，咁先俾翻先。韭菜新鮮同埋呢個咧9分啊，價錢又唔係太貴，9分暫時 OK。食埋嗰個另一個味再講。OK， 我快啲錄啦，小朋友咧開大喇叭，好驚佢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、香菇粟米，食一試俾大家睇睇。有少哇，係啊，哇，大家 APP 下先，逐吉條，俾大家望下。哇，足料啊！嗰啲個味都好正喎。大家如果諗唔到嗰日食咩咧，試下餃子粥、韭菜豬肉、香菇粟米 ，very nice。同埋咧，堂食咧排到黐筋，好彩唔係呢個放工時間。放工時間咧包你買外賣都要排成個鐘咁滯。咁頭先我都等咗。喂，大家如果買外賣咧，等咧可能等3個字啊！建議你去惠康7個屏。咁啊，下一條片咧就係索惠康，記得睇到最尾彩蛋。咁啊，今條片咁多啦。做個麵喎，麵試埋先。嗱聲啦，小朋友頂唔順。OK，不知。好，咁啊麵咧就加8蚊抵喎。哇，好香個淮山同埋嗰個魚肚味啊，好正。咁啊都係必定要點噶啦呢個。咁啊味道9分，價錢9分，整體9分。下條片再見，記得睇到彩蛋。拜！仲有菜脯偏辣咯，我覺得。好食喎，今日冇辣啫喎，咁啊都唔錯。記得要加呢兩樣嘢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！補充彩蛋啊！佢話咧好多地方得半隻㗎啫，同埋咧乜聯和墟或者好多地方都好細隻咯，同埋個價錢冇咁平咯，50蚊，所以咧。超值好食，味道唔好講啦，份量一定輸啊！同埋呢個麵咧加10蚊都抵嘅，咁所以超值，2個人夠食噶啦，其實。